新鴻基地產歷來最大型住宅發展項目 Sierra Sea 真係好鬼夾噶喎嚇！即係個靚聲靚景首歌嗰個 melody 旋律都真係幾夾嗰個 Sierra Sea 成個嗰個氣氛或者樓盤廣告嗰個 feel 嘅喎咁即係雖然一直都知係開賣㗎啦，Sierra Sea 應該即係新地西沙個項目咧，高柏嗰度咧，咁但係即係冇特別知道佢幾時會有廣告出啦。咁突然間喺電視聽到呢首歌嘅時候，哇！即刻眼前一亮，望落去即係果然係Sierra Sea 嘅廣告咁但係咧，即係呢個廣告一出咧，又令我既驚且喜啦。喜嘅就當然見到 Gigi 嘅廣告啦，但係驚啲咩咧？驚個銷情嘅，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近年啦，嗰個無論香港嘅經濟地產市道都真係麻麻地咁。雖然我哋個台就即係以 Gigi 嘅資訊為主即係我自己工作需要就一定會留意樓市各方面嘅消息啦。咁但係就好少咁講咁但係咧，今次就有個因緣際會啦，因為 Gigi 今次係代言一個樓盤廣告嘛，係嘛？咁所以就令到兩者有所交集。咁我擔心咩咧？因為其實今年即係2025年賣咗個樓盤入邊咧，其實係有廿幾個係都銷情麻麻地有啲真係夠膽死賣幾個單位出嚟咁即係就已經無以為繼咁得幾個樓盤，好似得4個樓盤係真係叫做一 Q 清嗱，一 Q 清就即係啲行內術語啦即係有某地產公司高層就成日話一 Q 會清㗎啦咁樣，咁點知係咪真係一 Q 清到咧咁所以咧而當然啦我成日覺得又唔可以話同個代言人拉晒關係嘛，即係就算你話今次 Sierra Sea 如果賣得好好定咩咁，係咪真係一個代言會影響咁大咧？畢竟你話一啲比較小額啲嘅物件、物品、消費品fans 都可以去支援啦，係嘛？應援啦咁，但係去到咁大碼嘅樓盤咧。就真係第二件事，係同好多嘢，譬如佢主要我諗真係同個開價個市場定位個開價啦，個樓盤本身個質素啦雖然其實我哋都已經感到好慶幸因為今次代言緊嘅係新鴻基地產，咁都係一間喺香港一路以嚟都係比較有商譽嘅地產公司啦、地產發展商啦，咁所以我都感到慶幸。咁但係整體嗰個 marketing strategy 係嚟得俾個代言人應該更加緊要成件事。你話講真，即係我係 fans 都咁講啦，會唔會真係因為 Gigi 代言而之後個樓盤突然大賣呢？即係就算係即係由其他因素影響都好係嘛？我諗就真係唔會咯咁但係都驚咩？驚賣得唔好啦即係各方因素或者開價策略令到個樓盤如果真係萬一賣得唔好嘅話呢，咁感覺真係差嘛，係嘛？畢竟都係我哋偶像代言啊嘛，所以呢度都係一路囉攣，直至幾時就唔囉攣呢？就直至到呢我睇到新地張價單咁就唔囉攣啦，因為呢你知啦，啲發展商呢都好愛惜佢啲貨源噶嘛咁惜售啦個價呢就比較浪一啲呢，咁你就真係幾大鑊係嘛？加上西沙你知成個 project 幾大噶啦咁成萬個樓盤咁即係啦，第一期就700幾個單位啦咁但係我睇到嗰張價單安樂啦即係就相對嚟講非常克制咁有啲人即係直頭形容為真係一個非常之即係蝕本價啦咁樣咁所以呢，我個心已經定咗一半啦咁再睇到個數字呢，又慢慢又再定啲咯，就係嗰個入票嘅數字個入飛個數字呢，係去到即係史上嘅，即係有3萬幾張票係嘛？係史上第2位即係嗰個收票數量當然啦，你啲收票數量一定有好多水分喺入邊咁，但係即係你硬水分極佢都係史上第2高嗰個收票量咁以第一轉300零個單位嚟講呢，咁照計應該都穩陣嘅嗱。而家呢，我錄緊片呢，我係用緊咩策略呢？其實我而家都未知㗎我而家係晏晝星期六嘅晏晝咁賣緊嘅我淨係知道呢，
朝頭早個大手客嘅時段呢，都好似成績唔錯啊。咁另外但下晝啦，即係嗰個最新嘅銷情我未知啦嚇，未 update 到啦咁但係咧，我而家就錄住條片先，因為我都覺得相對樂觀啊。最重要係睇個人流啊嘛，你睇下嗰個售樓處嗰個人頭湧湧嘅情況，咁再加埋朝頭早大手客嘅時段咧，咁我就開始錄片啦。其實咧，我初初係咁諗嘅，如果賣得唔好咧，我就唔出片噶啦咁。係咪啊？即係自己，即係唔係咁開心咁，咪冇出片啦咁樣。咁但係咧，我見咁嘅情況咧，應該都安全啦咁。咁我就錄定條片啊。咁咧，我最尾就夾翻，我一路等，我等到今日挨晚咧，即係睇下。我好希望到最尾真係做到1Q 清啦，咁樣我就大個招牌，即係大個嘜頭寫咗喺條片嗰個 thumbnail 嗰度就1Q 清，CLC 1Q 清咁樣啊。咁但係咧，我陣間錄住片先，等間咧睇下 iMan 嘅最新動向咧，就會即刻再 update。即係突然間我哋本台由呢個 Gigi 台變成一個樓盤資訊即係同大家直擊報導嘅樓盤，唔係直擊嘅，我冇去售樓處售樓處 ICC 係咪好似係咁我又未至於咁瘋狂咁樣咁所以咧大家間咧睇下我即係 iMan 出唔出片，就知道咧我個 CLC 1Q 清唔清到啦。新鴻基地產歷來最大型住宅發展項目 Sierra Sea。 嗱好啦，終於去到傍晚時分，咁呢，我又翻嚟支咪嗰度講嘢咯。咁我埋得嚟講嘢呢，究竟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個情形係點呢？嗱，我唔開估住，同大家睇下個時間線個更新先嗱，咁上晝啲大手客啦咁有啲不同嘅人士就大手購入啦中午呢，12點半。沽約119伙，佢係推318伙出嚟嘅今次去到2點鐘呢，就賣咗170伙，連續多宗大手成交。3點嘅更新200伙啦，去到售樓處仍然出現人龍，咦，應該勢頭唔錯喎。去到5點半嘅更新318伙入邊已經沽出300伙，其中一房戶已經賣晒，到最後市場指即一切有待確認去確實啦暫時市場指資訊指，截至晚上6時半，首輪價單銷售318伙，即沽清安樂晒。當然啦，咁成個樓盤呢，就係一個好大嘅項目嚟嘅，但係即係之後究竟情況點即係中美貿易嗰個角力啦、息口嘅走勢啦，或者之後發展商會唔會見個勢頭唔錯，加價加推嘅時候加價，好多嘢呢，就當然唔係我哋能夠控制啦咁但係起碼呢，就有 Gigi 參與嘅呢個項目，一個咁大型嘅地產發展嘅項目，係一間都頗有商譽啦嘅地產發展商。即係開個即係買個滿堂紅啦，第一次叫做1Q 清啦，就可以用呢個字1Q 清，都係一件令我哋安慰嘅事嚟嘅，係咪啊？我都想早啲同大家分享呢個資訊啦，喜悅啦，等大家有個開心嘅 weekend。OK， 再見。